嗱，我一向都係講意思嘅啦。我認為係即係以前起樓起得太少啊，即係好多年前，即係變嗰啲樓啊變唔夠用啦，唔夠用啦。咁而家已經而家政府已經係好大力咁支持你起樓㗎啦。咁佢揾地啊揾好多，日日都揾緊咁滯㗎啦。咁揾起上嚟，但係嗰啲樓唔係即日起得到啊嘛。反正買一幅地咧，又要幾年先至能夠起得到樓出嚟噶嘛。咁佢兩三年前已經攞地㗎啦。咁而家睇落去，以後呢年年都一定出產嗰啲地就多咗㗎。個地產都即係樓多咗啲，就唔會有大起㗎啦。我所以成日都話買股票好過買樓咧，就係因為佢咁多貨出，咁多將來好多供應多就唔係一定淡嘅供應，因為建築費貴啊，咁所以樓就唔會即係將來供應都唔會話大起得好犀利嗰種啦，冇以前咁犀利㗎啦，係咪咯？啊，即係穩穩陣陣咁啦，呢個樓市係咯，因為建築費又唔變得幾多嘅，即係我成日都話唔會跌得嘅，建築費已經好日日都貴啲㗎啦，而且因為供應多咗，佢又唔會起好多嘅，咁即係希望健康發展咁。香港啲樓價比外國啊，比周圍已經高好多㗎啦，比內地租緊我哋鄰近市區嗰啲貴10倍㗎啦，已經即係喺呢度買一層樓，喺內地買10幾層樓唔係嘅一層，都已經相當多㗎啦，但係佢跌又唔跌得好多嘅。我睇今後佢都係牛皮皮啊，牛皮市啊，牛皮狀態啊，牛皮狀態有起有跌啊，起少少跌少少之類咁啦。